大家好，我係註冊物理治療師莊子老師。上集咧，我哋就講咗咧冰道嘅一個介紹喎。咁今集咧，我哋就講多少少咧因為我係物理治療師啦，咁啊都想大家咧玩呢個運動嘅時候咧冇咁容易受傷啦。咁我哋講下一啲可能會受傷嘅機制，如何預防啦。咁另外咧就梁師傅咧就講我哋呢個冰道咧係好強調武德，所以咧就係要教大家咩叫先禮後兵，係啦，相當好，相當好。咁啊，另外當然咧有好多家長可能都會問啦，咁我玩呢個運動咧係咪有得考段數啦，或者有冇得升上去唔同嘅資歷啦，甚至乎咧將來有冇機會咧做呢個教練嘅培訓？咁我哋都學下呢啲。好，第一解答。咁啊，梁師傅係啊，咁咧我哋見到嗰啲冰道嘅動作啊，其實都係一種運動咧，因此其實都有機會有運動嘅傷患啦。係啊，咁我發覺咧，大家可能都係會用手好似比較多喎，咁係會唔會咧呢啲手腕啊、手踭嘅勞損會比較多？係，就因為但係手部動作為主嘅一啲運動咧，咁佢都會牽涉到特別係關節方面嘅問題比較多。咁就冰道運動，因為佢手握冰啊，咁你譬如你短冰就一隻手握冰就兩手握冰都可以嘅，咁但係咧就即係希望即係評判希望你就簡單啲用單手握冰咧，去比分方面咧係相對嚟講就即係明確啲。咁就但係當你手揸住一個雖然支冰咧都唔係好重，但係佢都係有重量嘅。咁佢有重量嗰陣時候，初學者咧就好多時候咧就唔係好懂發力嘅方法咧，就攞住一支棍嘅物體，就梗係咁樣去做啦，做到呢啲運動作。咁其實呢個係好容易會受傷。第一件事有重量，佢有少少彈性，用呢啲咁嘅腕力咧，腕好容易扭傷。咁第二咧就更加問題大咧就係手踭。手踭咁，因為一落停好多時候咧，你唔識得用力咧，仲係手到力嘅力度嚟做咧，呢啲地方就停咗喺度。咁就好容易會嗰個手踭裏邊好容易造成一啲譬如好似網球手啊，或者呢啲咁嘅扭傷嘅動作啊咁樣。咁第三就係本身你嘅上面嘅肩胛骨啦，呢啲提肩做呢啲咁嘅動作嗰陣時候咧，又係唔識得做嗰陣時，好容易就會用力過猛，一咁樣扯親上面嘅肌肉可能係你嘅膝頭肌或者後面嘅背肌啊、個嘅肌肉。咁呢啲都係常見嘅一啲初學者太心急。喺冇老師即係正確指導下咧，唔好循序漸進去練佢好佢自己嘅肌肉，就亂咁去做一啲唔好嘅動作。咁即係喺現代嗰個即係教嗰個運動理論咧，我哋唔係希望個運動去鍛鍊你肌肉，係因為希望你鍛鍊好你嘅肌肉先去做嗰個運動，咁就避免咗你嘅受傷。咁呢個我哋好強調，即係希望即係新參加嘅人士都係。俾少少耐性，俾我哋即係合教練，即係合資格教練員慢慢指導你，就避免嘢啲慢慢變成長期傷患。最後玩唔到，結果就係啊，非常之同意啊！因為咧喺運動醫學嗰個我哋叫鐵三角，鐵三角咧就係個底層啊，就係本身咧肌肉嘅力量啦、肌肉嘅柔韌度啦、肌肉嘅靈活度啦，先打好個基礎。個意思就係咁。跟住再上到去咧嗰個尖嘅意思咧，先至係嗰個技術咯。咁啊好難得喎！呢一個運動冰道原來都真係咧係好符合翻我哋而家現代運動醫學嘅原則去做。咁大家記住呢一個要預防受傷咧，跟好呢一個咧運動醫學啦，同埋運動表現嘅一個鐵三角原則，打好基礎先。係啦，基本功好重要。阿梁師傅啊，咁咧。我之前咧就有一啲運動員就玩劍擊，咁好多時候咧一弓步向前殺啦，咁膝頭哥咧受壓，咁嗰個十字韌帶都有好多嘅牽扯力㗎。咁我諗喺呢個冰道上面咧都有機會腳腕同埋膝頭哥都有啲受傷。係會嘅，都係頭先講嗰個情況咧，就
冰道咧，因為佢係一個中國武術系統嘅一種武術嘅演變。咁佢係一種即係叫做 application 性嘅，有對抗性嘅，佢係將佢咁，所以你本身即係有一定嘅中國武術基礎，你係一定係最好嘅。咁喺中國武術基礎裏邊，好強調一啲基礎嘅一啲訓練，就係我哋嗰個鬆胯。鬆胯嘅意思就係話，即係譬如你坐喺嗰個譬如弓步咁樣，我哋唔會將個力量集中咗喺前面嘅四頭肌喺膝頭上邊。膝頭唔好過腳尖呢度就大家都識㗎啦。咁但係我哋更加多就係話要後邊你臀大肌要發力啊，你後邊呢個胯嗰個要鬆沉坐喺度。咁你變咗做嗰陣時候咧，你個重心係保持翻喺你個胯個位，而唔係將佢向咗前，而壓咗你嘅肌肉，壓咗你嘅重心喺前邊，令到你嘅膝頭哥受傷。咁呢啲都係比較中國武術比較強調呢樣嘢。咁同埋你因為成日佢哋做啲弓步啊，做好多拉筋嘅動作咧，盡量避你哋內收肌群就會拉傷，因為喺做我哋刺嗰個動作咧，盡量希望你手向你最前咧，同西洋劍擊一樣嘅。咁你個弓步要抹到個開。咁如果你本身嘅基本功做得唔好咧，好容易會扭傷你嘅內收肌群啊，或者甚至乎前面一啲肌群都會可能因為你拉會有少少撕裂啊。咁仲有一個比較呢個運動咧，普遍會受傷就係腳踝關節。咁點解咧？因為佢有少少似係跆拳道嗰種，佢好多旋轉嘅動作。因為佢希望咧就即係你做旋轉嘅動作咧，就冇咁單調喺個成個過程裏邊，佢係會加分添。如果你旋轉嘅動作打中對方嘅話咧，你得分係多啲嘅。咁就好多運動員咧就為咗要得分啦，咁佢就不斷去做一啲旋轉動作，而冇考慮到就話其實你可能做得唔好，或者冇做得叫做熱身做得太好嘅時候咧，好容易會扭傷到個關節、拗柴，或者甚至乎有時腳趾會受傷。腳趾受傷好多喎，成日扭一扭腳趾會受傷。咁呢啲都係即係要小心嘅。就呢幾個地方，即係腳踝、膝頭哥。咁我哋都好即係要叫所有嘅運動員咧，你要做好熱身啦，做翻啲中國武術有時需要啲特別嘅熱身方法，特別嘅功法坐胯鬆胯呢啲方法。咁梁師傅，咁我哋呢一個運動咧，係咪都好似其他啲武術咁咧，有啲考段數啊，同埋唔同嘅資歷咁上㗎？有嘅。其實好多人都唔係好認識咧，原來中國武術咧，我哋都不管你係打競技武術，即係套路性嘅武術咧，又或者係我哋嘅冰道運動咧，佢都係可以考段位同級位嘅。咁就國家就因為想將呢個武術運動咧推廣得更加普及化咧，咁就對玩嘅譬如學生，咁我好現實啦。喂，我玩呢個運動，我有冇加分先？我有冇學校有冇幫助先？咁係有幫助嘅。咁喺國內咧就譬如你係級位，由冰道咧，佢由10級開始考到1級啦，10級係最低，1級係最高啦。咁去到1級嘅運動員咧，佢就等同咗喺個國家運動員裏面嘅資歷。好似1級嘅級位就係國家嘅3級運動員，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咁當然你再考上去啦，咁可能你1段、2段、3段，咁就即係級位以上嘅段就叫段位啦。咁佢就去到1段啊、2段啊，咁嗰啲就去到一個比更加高嘅層次啦。咁可能係有啲就可能就係譬如3段或者4段，可能去到就話叫中國嘅國家級運動員啊咁樣。咁呢啲咁樣嘅資歷咧，你去考中國嘅大學，尤其是有體育系嘅。咁佢會俾你加分嚇，咁我好重要啊！咁因為中國嗰個大學嘅競爭其實好犀利。咁未來香港會唔會都跟隨咧？咁我未必知道。咁但係起碼都一定有幫助㗎。咁你香港考體院，我係一個武術運動員，咁一定有幫助嘅。我喺香港打國際賽更加好。咁呢個係一個資歷上嘅，就即係好多人可能未必知道，原來我哋有段位、有級位，仲係一個武術嘅資歷係可以擺喺你個學業上有幫助嘅。係梁師傅，冇咁講，再繼續先。咁我哋就要有好講呢個武德喎。原來運動，尤其是係講兵器嘅運動。咁聽你講話，我哋一定係先禮後兵。咁係啲咩嚟嘅咧？或者先禮後兵就係我哋個 slogan 嚟嘅啫。就當然啦，即係先禮後兵咧，都係中國人就係一種即係武德嘅典範啦。好簡單，頭先我哋做呢啲咁樣嘅，因為我哋叫拳禮。我哋拳禮都其實咧喺都係有啲考究。我哋永遠都就唔會咁樣樣，唔會咁樣樣。
即係我哋唔會 number one。哦，唔會自己 number one。唔好 number one 㗎，我哋收埋手指公。收埋手指公。係啦，咁4隻手指相似咁比，右手拳頭啦。咁我哋永遠咧得閒咧要包住我哋拳頭，即係唔好隨便同人打交啊！咁樣解㗎。係啊，咁解，即係有啲咁樣嘅字。咁就冰島運動都係啊，咁佢本身佢希望推廣嘅國際。中國嘅武術運動咧，可能咧喺國際上嘅運動上咧，又佔好大優勢嘅。即係中國教練教出嚟嘅，一定係永遠攞晒金牌啦，亞運啊，都冇得講噶啦。咁但係咧，冰島運動呢個設計我覺得幾好嘅喎。因為本身佢攞分方好簡單，你嘅技巧係需要，但係咧可能咧你有其他方面咧，有外國人佢高大，我身材好，體能好，咁佢都佔好大優勢。就唔係話一面倒，咁就呢個運動嘅設計，我覺得係相當之好，即係佢可以國際化推廣，就唔係有啲人就話，你中國攞一個運動出嚟，梗係希望自己攞好多金牌啦。咁我覺得呢個未必係咁樣，更加多咧就喺個運動上面咧，佢安插咗好多禮儀喺裏邊，即係譬如我哋一開始入去嗰時候普兵禮，即係攞住個普兵禮，攞住支兵，大家對住評判，對住觀眾，對住對手，咁贏輸都要大家都要有禮貌。贏咗嗰個就會承讓咁樣，輸咗嗰個受教咁樣，但係佢都要有個禮貌咁講。咁呢個好好嘅一個即係話俾人聽就一個中國古文化啦，同埋係一個好好嘅古文化。中國係一個有禮儀之邦，呢個禮儀之邦就唔係純粹有個形式上上到咁樣，即係唔係係個衷心就話我哋個比賽唔係鬥，唔係我打死你，你打死我，我要攞個金牌，我要打咗。唔係咁嘅意思，就係喺運動場上邊，大家去攞自己最好嘅嘢出嚟，互相學習，去提升自己，通過比賽將自己做到最好。咁就係個禮嘅本身就話我哋點解係個禮啦？即係我哋唔係同你鬥就唔係禮啦，鬥攞住打交仲講禮，係咪濕咗落你先啦？係咪開拳就打你啦？唔係，一定要好講禮。就其中一個重點就係佢想推廣係呢種嘅文化，一種中國好優良嘅古文化。咁我哋都希望就話將呢種即係文化嘅承傳咧，同每一個運動員都講就話你學呢個運動希望贏係人之常情，但係唔好話輸咗，我覺得好冇心機，我喊啊好失落咁嘅。因為贏輸嘅過程只不過係你一個學習過程。中間你仲學識咗就話你識得禮，你識得紀律，識得武德，識得去忍耐，識得去成長。咁呢個先至係全個武術原來希望你得到嘅嘢，而唔係想你得到嘅拳腳功夫，你去好好打。呢個係完全唔係嗰個道理。梁師傅，我哋啱啱咧講到咧呢個有啲禮儀嘅，係咁我哋就有普兵禮，係普兵禮。呢個普兵禮係幾時要做嘅？普兵禮就等於我哋即係行禮，即係譬如好似頭先我哋都有講到，就話中國武術裏面啲拳禮咁樣，即係同人哋請禮咁樣，就俾一個尊敬俾對方。普兵禮咧就喺個比賽上邊咧，就開始嗰陣時候對評判、對觀眾、對對方你嘅對手，你都要行一個普兵禮。結束亦都同樣需要對翻觀眾、評判、裁判咁同埋嗰個對手都要行翻一個普兵禮，即係我哋對對方都係尊敬嘅咁樣。咁佢個原出處都係從拳禮演變出嚟嘅，咁但係有少少唔一樣，就係因為我哋咧就喺冰島運動裏邊咧，我哋模仿即係攞兵器嘅，咁我哋左手揸兵嘅，即係等於可以左手揸劍咁樣，右手攞出嚟。咁所以話咧，我哋嘅變咗係拳手咧，個武手就喺左手啦，同頭先嘅拳禮有少少調翻轉。咁右手咧就抱手啦，咁抱住。喺前面咁就好簡單，就喺前面對住好似評判咁樣對住觀眾咁樣，例如前面係觀眾咁樣，好對住觀眾俾禮咁樣落去咁樣做。咁之前咧就俾禮嘅之前咧，我哋都會有叫做持兵動作，即係話咧你行出嚟咧喺個喺我哋譬如我哋嘅訓練場喺道場咁樣導師或者喺個比賽場館集結嗰陣時候咁行運動員行出嚟咁樣，咁你又唔會咁樣叫動。即係咁樣，好似好瀨啡咁樣，咁行出嚟咧對住評判就係未俾禮嗰陣時都會持兵，持兵。咁呢個有少少係模仿古代士兵集結嗰陣時候，大家紅豆豆咁，呢度跟住先做普兵禮，俾咁就同呢個裁判就會講係俾禮咁樣。好，咁就譬如大概係一個即係30度咁樣鞠躬，咁就兵向下咁樣，跟住做翻持兵。好啦，準備咁樣做準備式，做準備式咧就開始對嗱。
咁一個簡單嘅儀式，咁但係都係有意思喺裏邊咧，即係一個模仿一個中國古代武士嘅一啲武士風範。學咗呢兩個普兵禮同埋持兵禮啦。好多謝梁師傅。多謝你，多謝你先，多謝晒。今日教我哋咩係先禮後兵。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知多啲咧關於兵道嘅，歡迎咧留言俾我，一齊為世界創造無痛苦條件。